玩區接有話直說 ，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主持人 Ian。咁今期節目咧就帶大家嚟到我哋珠海斗門尖峰南片區啦，睇翻我哋世榮嘅作品啦。咁舊時流傳一句話啦，珠海華發，斗門世榮啦。咁世榮喺斗門亦都深耕多年，打造出我哋非常之多代表性嘅作品啦，世榮上官啦、作品1號啊、翠湖苑啦等等嘅。咁今期節目我哋即將嚟到景觀花園，亦都係佢代表作之一啊！咁呢個樓盤放喺以前嚟講咧，即係我哋舊市產品嚟講，都係可以話做到標準小區園林同埋屋入面嘅戶型咧，都係做到非常之高質素噶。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佢小區園林呢一邊啦。咁整體成個小區係由5座塔樓同埋其餘都係板樓設計去組成啦。我哋可以見到中庭園林呢啲位置做得都係樓間距非常之闊綽噶。包括小區入面咧，仲有我哋一個泳池啦、書吧啦，同埋部分會所設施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噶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揸車去到我哋斗門最大嘅 shopping mall 萬達廣場同埋三甲醫院均於5面嘅話咧，都係5分鐘車程啊！咁包括樓盤隔離就係我哋斗門師資力量非常之強大嘅校網啦，珠江實驗小學啦，亦都係備受本地人 local 非常之關注嘅一個樓盤啦，因為佢生活便利性啊、交通便利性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咁通過我哋一個雙湖路再連接我哋香海大橋嘅話咧，其實半個鐘都可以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嘅。所以整體成一個樓盤咧，攝影師去鏡頭 show 一 show，做得非常之靚仔啊！包括我哋一個外立面嘅話咧，都係做得非常之 modern 時尚噶。咁今期節目我哋即將會為大家帶嚟佢最新加推嘅17座單位啦，亦都有我哋斷貨王129方南北通透嘅單位啦。咁其餘嘅話咧，仲有我哋104同埋137方噶。而且今次呢批單位01、02、03 3個戶型嘅話咧，係可以直接望翻我哋黃楊河河景同埋華發水郡嘅別墅景噶。OK， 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時開片。好啦，咁而家嚟到我哋8座3樓嘅示範單位啦。咁其實佢同17座在售嘅面積係一樣嘅，只不過示範單位咧就依然保留喺8座呢一邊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公區部分嘅話咧，就係2梯4伙，咁呢邊2個係 lift 位啦。咁4伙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睇到01戶型，亦即係我哋個斷貨王129方啦。02、03戶型咧係104鏡面對稱，咁04戶型咧就係我哋137方啦。咁129方點解會係佢個明星戶型賣得咁火爆咧？就係因為佢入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都有私人嘅電梯廳位置啦。雖然話呢個係公區部分，但係基本冇人會經過你呢個位置啦，所以佢單獨俾你呢一戶使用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其實係走火通道嚟嘅，咁兩邊嘅話咧就係消防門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正式入屋入面睇睇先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完全都足夠我哋去放翻一啲鞋櫃啊、換鞋凳嘅話咧，都 OK 噶。咁呢隻單位交標嘅話咧，仲要係我哋一個子母雙開門噶，3級比例分開啦。咁呢個門嘅話咧，其實摸起身質感非常之好嘅。佢係用咗我哋一個木板面啦，做埋我哋一個裝飾嘅。咁呢邊係用翻
金屬包邊啦，咁成道門嘅話係非常之重手，同埋佢呢個智能門鎖嘅話咧，都係做得非常之 high class 㗎，帶埋我哋一個錄影功能嘅，做得非常之唔錯呢道門嘅質感。OK， 好，咁再到入嚟咧，就呢個到頂嘅鞋櫃啦，4扇門嘅空間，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一個空間啦，全部都係我哋一個標準嘅。標準鞋櫃空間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，咁呢邊嘅話咧就要用翻一啲石面啦，喺呢邊可以俾我哋放翻車匙啊、鎖匙啊，都係冇問題啦。同埋呢個單位咧，佢入門嘅話係帶咗少少玄關位嘅，咁個私隱性嘅話咧會更加之強噶。OK。咁129方係做咗我哋南北對流2個露台嘅設計啦，入嚟嘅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噶。咁我哋先睇翻我哋餐廳位先啦。咁呢個開間其實完全足夠我哋放翻一個6人圓台啦，完全冇問題噶。或者係放翻一啲長形餐台，咁呢邊嘅話就可以俾我哋做翻一組餐邊櫃喺呢邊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OK， 咁我睇翻佢廚房空間先啦。咁廚房空間我哋可以見到啦，非常之長身啦，長方形嘅設計，咁整體一個長度、闊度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包括到時我哋個膠標啦、3件套同埋洗碗機嘅話咧，亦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啦。而且我覺得佢廚房入到嚟咧，其實質素真係非常之唔錯。我哋一啲吊櫃、地櫃啦，係啦，用翻一啲摸起身個質感嗰啲面啊，係非常之正嘅，同埋佢用翻呢啲色調嘅搭配啦，我覺得係比較正啲，同埋一啲操作台嘅用料都係做得比較 OK 嘅。因為世榮其實以前喺斗門呢一邊咧，樓盤都係以膠標質素，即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絲毫唔比華發差嘅嗰一邊。OK， 咁呢一邊嘅話咧，仲可以放到我哋一個2門雪櫃位啦。咁攝影師你後面嘅話咧係。呢邊仲係有個單星盤位，同埋一個抽離式龍頭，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啦。同埋佢預留咗成片嘅一個操作台俾到我哋，我覺得 Ladies 一定非常之中意呢個空間啦。同埋佢個窗位嘅話咧，都係比較大 size 嘅，所以個採光嘅話咧係完全可以得到滿足㗎。同埋佢到時交標咧，仲有我哋一個隱藏百葉簾嘅呢一邊，係啦，都係幫我哋全部整好晒，啲細節位做得非常之好咯。OK。咁我哋睇翻佢生活露台呢一邊啦。咁生活露台嘅話咧，可以見到就望翻小區園林啦，係啦，就比較寧靜啲、清幽啲，望翻呢一邊。而且佢個樓間佢嘅比較開闊啦，所以望起身就一啲都唔壓迫咯。咁到時我哋一個史密斯嘅熱水爐嘅話咧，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呢一邊。OK， 好，咁攝影師入翻嚟先，關翻道門先。因為佢係有2個露台啦，咁其實呢一個露台生活露台就可以作為我哋一個晾曬作用啦。咁景觀露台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選擇通鋪出去做翻落地方窗嘅設計啦。OK， 咁睇翻我哋客廳位啦，咁整體開間非常之舒適啦。放翻梳化位，再放翻一個80至90寸嘅電視咧，哇，感覺非常之正啊！而且我哋可以見到啦，佢全部係用翻我哋一個大磚設計㗎，所以整體嘅話咧就會比較大氣啲。包括我哋一啲踢腳線嘅話咧，佢全部都係用翻呢啲瓷磚上牆嘅，即係啲細節位做得非常之好，而且呢度係做咗美縫㗎，啲細節位做得非常之靚。而且瓷磚上牆嘅話咧，就唔似我哋用翻一啲不鏽鋼上牆嘅話咧，就會比較差啲。所以佢啲細節位真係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到時全屋嘅一個風管機冷氣啦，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OK， 好，咁正式睇翻我哋一個景觀露台位啦。咁頭先有講到啦，其實呢個露台嘅話咧係適合俾我哋通鋪做落地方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前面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華發水郡嘅別墅啦。咁穿過呢個別墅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黃楊河嘅河景啦。咁大概一個高度嘅話咧，其實就7樓以上、8樓以上就可以望到我哋嗰一片河景啦。所以有一點比較奇怪啲就係世榮唔知點解咧，將示範單位 set 喺3樓啦。我覺得 set 喺高樓層嘅話咧，我相信佢賣得仲更加之快，因為可以直面我哋景觀啦。咁包括我哋可以打開指南針啦，俾大家睇翻佢個朝向嘅。咁佢個朝向嘅話都係非常之靚仔啦，係向翻我哋一個東南向嘅，所以整體我覺得望出嚟感覺係非常之好噶。咁我哋都會通過航拍展示出俾大家睇一睇噶啦。OK， 好，關埋道門先。咁我哋接落嚟睇翻佢個休息區域先啦。
咁整體嚟講，呢個單位129方係做咗4房設計啦。首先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，咁可以見到方方正正，完全冇柱位，非常之好擺位啦。包括佢兩邊插梳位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超過2米嘅距離啦，即係證明呢度其實可以放到一張米半床、米八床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咁呢邊就可以放翻我哋一個靠牆衣櫃啦。咁整體空間係非常之舒適噶。咁包括我哋飄台位，其實都可以利用起身。拼埋床位，咁呢邊嘅空間就更加之闊綽，放埋書台都冇問題啦。而且佢啲飄台呢，我覺得佢質素係做得非常之好啊。其實我哋而家睇咗好多樓盤呢，一啲飄台位啊，其實用料呢係冇咁好嘅，但係世榮佢呢一個呢，我覺得做得質素非常之高，同埋窗位全部帶咗我哋一個隱藏百葉簾嘅，即係啲細節做得非常之好啊。OK， 咁對門嘅話呢，仲有我哋第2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空間嚟講呢，就稍微會細啲，但係你話放翻米半床嘅話呢，都係足夠嘅。咁可以拼埋飄台啦，做翻榻榻米設計，做翻我哋一間兒童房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。或者留一間房做翻我哋 studio 啊，都 OK 嘅。咁就向翻北向望翻小區園林啦。OK， 咁咪睇翻仲有個公衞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公衞嘅位置啦。3段式嘅設計，乾濕分區啦。咁可以睇到企缸位嘅話咧係都非常之闊綽啦，呢個空間，同埋帶咗我哋飄台位，亦都係贈送面積。咁呢一邊嘅話咧可以俾我哋放翻一啲木嘅產品啦，都 OK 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啦，其實佢呢個企缸位同出面嘅位置咧係做高咗嘅。咁啲細節位咧，我覺得係做得 OK， 咁就防止你啲水滿咗之後咧，會流到出面嚟咯。所以一啲細節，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好噶。同埋呢個嘅話咧，係我哋一個3段式嘅推拉門啦。咁出入嘅空間嘅話咧，就會更加之大啦。咁到時我哋一個馬桶啦，亦都係我哋交付標準，同埋鏡櫃啦。係啦，佢係做咗1線個嘅大 size 鏡櫃啦，所以整體一個儲物空間咧都會比較充足啲啦。咁佢呢度寫住非交樓標準咧，其實就係指呢個燈帶嘅話咧，到時就係冇嘅，就係單純一面鏡櫃咯。同埋佢一個洗手盆啦，可以見到，哇，佢好似嗰啲酒店嗰啲洗手盆啊，因為佢係一體式嘅一個洗手盆啦，所以其實佢質素係非常之高嘅，同埋摸起身質感咧係非常之點講咧絲滑噶。就有一點可能手微爭緊啲，就係佢呢個深度咧係唔夠闊，比較矮少少啦。所以嘅話咧，水嘅話就唔可以儲滿得太多啦。OK， 咁其實質感真係我覺得啊，佢係我見過用料，我覺得目前嚟講啦最靚嘅洗手盆嚟㗎。OK， 咁到時一個浴室寶啦，呢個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㗎。OK， 咁睇翻我哋第3間客房啦。咁呢個客房其實就同頭先我哋第2間睇嘅客房咧，空間其實就差唔多嘅。咁放翻米半床，再放衣櫃嘅話咧，都係完全足夠嘅空間。我入到嚟嘅話，目前睇到佢每間房間咧都係方方正正，冇柱位，非常之好擺位㗎。咁仲有一個優處咧，優勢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個位置係牆體嚟嘅，所以就唔會話成條過渡位、走廊位係直接對到主人房啦。就私隱性嘅話咧，相對嚟講會比較強啲啦。OK， 咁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睇翻套廁位啦。咁套廁位嘅話，呢個企缸位講真都非常之出色啊！呢一邊係啦。咁我其實有少少奇怪啦。其實我覺得佢呢個淋浴嘅位置咧，如果放喺呢度，其實空間會比較舒適啲，因為佢做喺呢一邊嘅話咧，就個闊度呢度會窄少少，同埋我驚有時啲水咧容易噴到出面嚟就唔係幾好咯，所以我覺得呢一點就可能稍微有啲美中不足啦。但係企缸位嘅空間係完全足夠，咁包括呢邊仲有一個飄退位喺呢一邊嘅，都係有窗位嚟㗎呢一邊。OK， 咁主人房套廁嘅交標咧就係我哋一個智能馬桶啦，咁洗手盆頭先有講到嘅，都係用翻呢隻款式，哇，真係摸起身感覺真係非常之正。OK。咁睇翻我哋主人房嘅床位空間啦，咁床位呢一邊咧，king size 床咧就完全冇問題啦，係完全足夠俾我哋去擺放㗎啦。OK， 仲帶埋我哋一個曲尺嘅窗台位啦，將我哋一個採光同埋通風放大咗佢啦。咁呢啲百葉簾、隱藏百葉簾咧，到時亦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呢一邊。OK， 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因為呢個位置係洗手間，所以呢個牆身空間相對嚟講會比較細少少啦。咁我哋呢邊可以放翻一個細啲嘅衣櫃啦。咁其實門後邊嘅話咧，佢係預留咗60公分大概嘅闊度咧，可以俾我哋做一排到頂嘅衣櫃喺呢個位置都係冇問題㗎。因為佢離門嘅話咧，仲有一段距離嘅，所以做喺呢邊做一排衣櫃落去都係冇問題，唔會影響到我哋出入嘅空間啦。
OK， 咁呢隻單位嘅話咧，圍到目前而家17座嗰邊啦，賣緊嘅均價咧係14500起步㗎。咁其實越高越貴啦，因為其實如果係低於700樓呢個樓層睇唔到景觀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價錢就會平啲。咁如果係睇到河景嘅話咧，大概就要去到15500嘅均價啦。OK， 咁接落嚟我哋睇翻佢細啲嘅單位104方先啦。OK， 咁睇翻我哋第二個示範單位啦，104方3房啦。咁02、03其實兩個積數一樣，只不過互為鏡面對稱嘅啫。咁我哋直接睇翻佢擺放咗家私電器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參考學習下啦。咁入門位置、智能門鎖、防火門同埋一式鞋櫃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啦。咁手尾有少少美中不足，就係佢呢個單位嘅鞋櫃咧，手尾會細少少，只有3扇門嘅空間啦，比較遺憾啲啦。咁呢隻單位嘅話咧，就係做咗我哋餐客一體傳統嘅樹廳設計啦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整體感覺都係非常之闊綽同埋舒適㗎。咁我哋首先睇翻佢廚房空間先。咁而家為咗方便參觀啦，佢就冇裝嗰道推拉門嘅。咁事實上交標咧都有道推拉趟門喺呢一邊嘅。OK， 咁 L 型嘅操作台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吊櫃、地櫃3件套，呢啲我就唔多講啦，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咁呢個廚房稍微遺憾少少就係只可以放到一個單門雪櫃位啦，呢一邊係啦。如果想放雙門嘅話咧，就放喺出邊會比較好啲咯。OK， 咁呢一邊嘅話咧，仲帶咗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咁呢個空間嘅話咧，都完全足夠我哋晾曬啦。咁如果想要廚房大少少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位置都可以推返出去嘅。咁廚房整體空間咧就會更加之舒適啲啦。OK， 睇翻我哋餐廳位啦，咁佢呢一邊就只放咗一張4人嘅長形餐台啦。咁如果放翻6人嘅圓台嘅話咧，都係完全足夠噶。咁攝影師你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可以做翻一組餐邊櫃啦。咁呢邊就係餐廳位，咁整體嘅動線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嘅。OK， 咁整體客廳開間嘅話咧，我都可以坐低俾觀眾朋友感受下。整體開間都係非常之舒適啊！放翻我哋一個70寸到80寸嘅電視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露台位咧，就頭先我哋129有講到噶啦，做翻我哋一個通鋪，再加落地風窗嘅形式啦。咁如果係高層嘅話咧，做翻呢啲落地玻璃，望翻別墅景河景咧，係非常之舒適噶。呢一邊 OK， 整體感覺真係非常之好。呢邊仲放咗一啲貓爬架。我屋企都係養貓嘅，只不過我將貓爬架嘅話咧，就直接釘上牆，因為呢啲嘅話咧，可能貓咪玩得耐嘅話咧，都比較易散架變形咯。OK， 咁我哋睇翻休息區域先啦。咁呢個單位就做咗3房設計啦。咁我哋首先睇翻工位先。咁工位其實整體嚟講，同頭先129嘅相差唔多，就只不過重心嘅話咧，會比較短少少，同埋呢個企缸位其實都相對嚟講非常之舒適啦。就呢個窗位嘅話咧，對出去就係頭先我哋廚房生活露台嗰個位置啦，所以整體呢個工位咧，比頭先129我哋睇嘅話咧係會暗少少嘅，不過我覺得都影響唔大啦，可以接受到。咁交標嘅話咧，就馬桶啊、洗手盤啊同埋呢啲鏡櫃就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啦。咁對面嘅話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。咁呢個客房空間其實都通過鏡頭都睇得出啦，非常之闊綽啦。佢係拼埋飄台位，做翻我哋一個榻榻米設計，做翻我哋兒童房啦。咁呢個空間其實俾我哋小朋友放翻玩具車啊、公仔啊呢啲完全冇問題啊。同埋有張學習台同埋一個細嘅書櫃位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個空間其實我覺得都完全做翻一間客房，放翻米半床再放衣櫃嘅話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啦。同埋呢隻單位嘅話，同129一樣啦，都係朝翻我哋東南向嗰一邊嘅。咁呢一邊仲有我哋第2間客房。OK， 咁呢間客房相對嚟講就會細少少，佢放咗一張米2床，咁呢邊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放一個衣櫃，都空間夠嘅。咁都係建議可以拼翻飄台，做翻一個兒童房 design 咧，都係冇問題啊。整體空間都係方方正正啦，就完全都好擺位嘅。OK， 咁最尾睇翻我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頭先129我哋都有講到，其實佢呢個單位咧，同樣有個優點就係帶咗少少轉角位啦。咁你嘅私隱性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就會強翻好多啦。咁呢個地方其實掛幅畫喺呢度裝飾下咧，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啦。咁睇翻我哋套廁部分先啦。咁呢個套廁咧，佢就係用咗一個鑽石型嘅企缸位啦。咁通過鏡頭，其實我哋都睇得出佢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綽㗎，整體一個闊度啦，同埋呢啲全部都幫我哋做好啦，都係帶咗飄台位嘅。OK， 咁交標嗰啲我哋就唔多講啦，就都係一樣㗎啦。OK， 咁睇翻我哋床位空間啦。咁床位空間其實
少一個床頭櫃 King size 床咧係完全足夠擺放冇問題啊！我哋見到佢放翻床位之後咧，我哋剩翻呢度嘅過渡啊係非常之充裕嘅，完全可以俾我哋放多組底櫃喺呢一邊，完全都冇問題啦。咁呢邊就再 set 翻我哋衣櫃位啦，同樣係向翻東南向望翻我哋河景嗰一邊噶啦。OK， 咁呢隻104單位咧，為到均價就13500啦。咁如果係睇唔到河景嘅情況下咧，單價就會平啲啦，為到大概就12000左右。不過如果睇到河景，單價就相對嚟講就貴啲啦。OK， 咁其實呢個戶型嘅話咧，我相對嚟講就啱啱好104方做3房，咁適合我哋一啲港澳朋友、海外朋友翻嚟度假嘅時候咧，都係非常之舒適噶。OK， 咁接落嚟睇翻今期節目最大嘅單位137方先。好啦，話間快嚟到最尾一個示範單位137方啦。咁呢隻單位其實同我哋頭先第一個睇129方咧，都係一樣係單邊位嚟嘅。咁佢門口個電梯廳嘅空間咧，就冇頭先嗰隻單位咁大啦，同埋少咗一道消防門，好似覺得私隱性會相對嚟講爭翻少少啦。OK， 咁入門位置咧，同樣都係子母雙開門啦，同埋一 set 鞋櫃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啦。咁當然大單位嘅鞋櫃咧就都會大少少啦，去用翻5扇門嘅一個鞋櫃啦。OK， 咁入門位置呢一邊就係我哋第一間客房啦。咁可以見到客房空間咧係完全方正，冇柱位，非常之好擺位㗎。呢一邊放翻咪本床，放翻衣櫃，完全足夠啦。OK， 咁呢隻單位當然都係做咗我哋南北通透2個露台㗎呢一邊。OK， 咁我哋可以睇翻主露台呢一邊先啦。咁佢呢隻單位咧就同129有少少唔同啦。129咧係東南向，我哋可以打開指南針俾大家睇下。佢呢個137方咧就完全係正南向㗎，咁正南向望翻小區園林啦，咁佢就係睇唔到河景嗰一邊嘅。咁佢呢隻單位咧係喺8座呢一邊，所以先至可以望到一個泳池景同埋咁闊嘅樓間距啦。咁如果去到17座嗰一邊咧，137方係望唔到泳池同埋個景觀係冇咁開揚嘅。OK， 咁呢一點都需要同觀眾大家講翻啦。OK， 咁都講到啦，因為有2個露台，所以主露台通鋪出去做風窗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開間嘅話咧就完全舒適啦。呢一邊放翻一組100寸嘅電視啊，放翻投影儀啊，都完全冇問題㗎。OK， 咁我哋睇翻餐廳位啦。咁餐廳位置呢邊放翻一張8仙台，8個人嘅位置完全冇問題，仲可以足夠俾我哋 set 翻餐邊櫃嘅。咁睇翻廚房啦。咁廚房嘅話咧就基本一模一樣啦，只不過就相對闊度同埋長度嘅話咧會再大翻少少。咁交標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多講啦。同埋佢廚房，我覺得有一點做得非常之唔錯，就係佢做咗一扇全 size 嘅窗位啦，所以整體嘅採光咧，我覺得係做得非常之舒適嘅。OK， 咁睇翻佢向北向嘅露台啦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就同樣都係望翻小區園林啦。咁包括17座嗰邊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望翻小區園林。可能就通過呢個角位嘅話咧，如果高層少少越過別墅咧，可以睇到少少河景咁樣咯。OK， 咁呢隻單位反而最大積數反而望唔到一個河景，我覺得稍微都係遺憾少少啦。OK， 咁同樣都係做4房啦。睇翻第2間客房先。哇！咁呢個客房其實相對於細面積嚟講，都相當於人哋嘅主人房嚟㗎啦。King size 床完全冇問題啦，再放翻衣櫃都係完全 OK 㗎。同樣都係望翻我哋小區園林嗰一邊。咁對門嘅話咧，仲有我哋第3間客房。咁呢間客房相對嚟講咧就會細少少，可以做翻我哋一個客堂或者兒童房都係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呢啲我哋就簡單講一個啦，因為交標都係一樣㗎啦。仲有我哋公衞嘅空間啦，係啦，3段式嘅設計。咁到最尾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哇，主人房呢個都入嚟嘅床位空間咧係非常之豪華，King size 床完全足夠啦。仲有少少驚喜就係呢一邊可以俾我哋做翻兩邊衣櫃，做翻一個步入式嘅衣櫃空間。咁利用呢個飄台位咧，可以俾我哋做翻一個梳妝台，都係非常之正㗎。同樣都係帶咗我哋套廁呢一邊嘅。都係做咗我哋乾濕分區3段式嘅設計啦，空間非常之充足啊！而且佢呢個主人房咧係可以做到我哋南北通透嘅，都係非常之正啦。
不過遺憾少少就都係嗰句啦，睇唔到嗰個黃楊河景啦。咁呢隻137方嘅話咧，圍到落嚟一個單價嘅話咧，仲會比129方嗰邊稍微平少少啦。圍到落嚟均價咧係14500㗎。咁呢3隻單位嘅話咧，其實價錢都易記啲啦，就13500、14500、15500啦。咁全部已經就係帶埋我哋裝修啦。今年11月份嘅話咧就可以交收㗎啦。OK， 咁其實呢個位置嘅話都幫大家總結下啦。咁其實作為我哋一個尖峰南片區非常之有代表作嘅一個作品啦，世榮景觀花園啦，咁其實佢配套嘅話就非常之成熟啦。出門其實5分鐘揸車就係我哋最大 shopping mall 萬達廣場，同埋去到三甲醫院、遵醫五院嘅話都係車程5分鐘啦。咁隔離仲有我哋呢個片區最靚嘅校網珠峰實驗學校啦。咁整體環境資源嘅話咧，就有我哋黃楊河啦，包括我哋河邊嘅話咧，仲有我哋落樓去散步嘅公園啦。咁基本生活便利性、交通便利性都係完全成熟晒㗎啦。OK， 咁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咧，都歡迎 contact 我哋上面嘅聯繫方式，預約實地睇樓啦。咁都可以加我哋 WeChat、WhatsApp 領取樓書啦。我係 Ian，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